你聽緊嘅係 SBS 電台廣東話節目，即刻登入 sbs.com.au/Cantonese 瀏覽最新嘅新聞資訊。好啦，各位聽眾朋友早晨，曉晴早晨。早晨，溫楚良，大家早晨。係啊，曉晴今日翻到工都算你好彩。講到咁嚴重，我哋喺 City 都還好嘅。因為琴日新聞報道咧都話啦，因為即係墨爾本啦吓，咁啊會好大風啦，風勢好強勁啦，咁啊出外都有危險啦，咁啊呼籲我哋咧就係如果可以選擇在家工作嘅話咧，就在家工作。不過咧，因為我哋要做直播啦，咁啊冇可能在家工作啦，咁啊所以咧都冒住呢個生命危險啊吓，咁都翻工嘅。咁啊講冒住生命危險啦，咁啊曉晴，我想問你瞓唔瞓到先？琴日即係今朝早今晨。其實琴晚我係瞓得着嘅，但係咧半夜1點幾嘅時候咧就俾啲風嘈醒咗，跟住我就諗緊，因為有晾衫噶嘛，咁啊出去睇，點知露台啲衫真係冧晒。有啲人咧，我諗就會帶一啲 noise cancellation 啦，即係將噪音隔絕嘅耳筒啦，咁啊可以瞓得着嘅。我就幾叻嘅吓，即係如果瞓着咗咧都要好嘈咧，我先會起到身嘅吓。不過咧就可以講啦，出街嘅時候咧，大家要小心啲啦。咁有啲人會帶住耳筒行街啦吓，但係有陣時你喺啲樹，尤其是大樹嗰啲樹枝咧，如果斷裂嘅話咧，跌落嚟嗰下咧，可能真係會造成死亡都唔出奇噶吓。咁啊，所以咧喺大風嘅時候咧，我就唔會戴耳機嘅吓。咁啊，盡量用自己對耳啦，去偵探下附近有冇啲即係樹木咧，嗰啲樹枝咧折斷嘅聲音啦。有嘅話就睇下喺邊度可唔可以逃走啦。不如我哋講下啦。咁啊。講翻我哋維州同埋塔州之前咧，講下新州啦。咁啊，新州其實今日咧都有一啲地區咧要小心嘅。係啦，咁咧因為咧呢個風咧就吹緊去呢一個嘅新州嘅東南部啊。咁咧喺新州啦，係已經向呢個咧 Illawarra 啦，就同埋呢個嘅大雪梨區咧就發佈咗呢個極端級別嘅火災危險警告啊！而呢個即係 Illawarra 啦，就而呢個大雪梨咧就係發出咗呢個高級別嘅火災危險警告噶。係啊，即係 Illawarra 就係 extreme 啦吓，咁啊 Greater Sydney 咧就係 high 啦。咁呢兩個地區咧都係實施全面禁火嘅。咁啊所謂 Greater Sydney 啦吓，咁啊除咗我哋識嘅雪梨之外啦吓，其實仲包括埋咧 The Blue Mountains 啦、Central Coast 啦、烏龍港啦，同埋咧呢個係 Shell Harbour 嘅。咁啊所以咧好多地區今日啦吓都係全面禁火噶啦。咁啊大家其實都要做好準備啦，即係有我哋呢個塔州同埋新州即係塔州同埋我哋維州嘅經驗啦。咁啊所以雪梨咧都可以知道咧可能會有斷電嘅情況啦，同埋咧可能會有呢一個洪水即係暴漲啦。咁啊大家要小心啲啦。咁啊其實咧我哋可唔可以介紹一下咧？咁啊墨爾本咧究竟我哋嘅風速咧有啲地區咧都好恐怖吓，咁啊達到咧成我記得146公里嘅呢個地區咧，我同你都去過玩嘅吓。你知唔知喺邊度啊？就係呢個 Wilson Wilson Promontory 吓，146公里。咁啊，其他地區咧，其實啲陣風嘅速度咧都非常之高嘅。咁啊，都可以同大家講下嘅。係啦，咁頭先咧就咁，因為呢個風速咧咁高咧，咁所以咧其實佢咧就係呢個維州緊急服務部門咧就接咗成超過1000通嘅呢一個嘅求助電話。咁頭先講咗就係呢一個嘅 Wilson Promontory 咧就146啦，另外咧就一個雪山區嚟嘅，應該就呢個阿爾卑斯地區嘅風速咧都超過咗咧130公里啊！呢個維州西南部嘅 Port Fairy 啦，同埋呢個 Otways 咧，都係超過100公里咁多。係啊，就算墨爾本市區啦，我哋熟悉嘅聖 Kilda 啦吓，呢個海灘嘅地區啦。都好犀利，風速啦，有時候達到113公里。你諗下啦，我哋喺即係嗰啲 highway 揸車咧，都係110公里啫嘛。即係話啲風速咧同架車咧一樣咧，即係難怪咧，你見到周圍嗰啲即係欄杆咧，嗰啲圍欄啊吓，咁啊都係跌咗落嚟嘅。最慘就係啲樹啊，咁啊其實咧就都有一個人咧，就喺呢個 Moama
其實就喺Utica 對面咧過咗條河啦 Moama 咧就63歲嘅一位女子咧就係死亡嘅，咁啊因為都係大風關係啦。另外咧喺佢對面 Utica 咧有個男子咧就手部受傷嘅，咁啊所以咧大家都要小心啲啦。咁啊講下呢個塔州啦，咁其實塔州咧都受到惡劣嘅天氣衝擊啦，咁就有成好多人係斷電嘅。咁啊根據一個統計啦，而家係超過38,000個塔州家庭同埋商戶啦嚇，都係斷電嘅。咁啊由於今日啦嚇，咁其實我哋翻工嘅時候咧，都知道咧風勢都好大啦。咁啊預計要今晚黑咧，稍後時間咧，咁啊風勢先會係變翻即係緩和翻落嚟嘅。咁啊到時咧就係我哋緩和翻落嚟咧，就係新州嘅居民咧就受到影響啦。咁啊所以咧就有啲情況其實咧，尤其是譬如話打風啦，或者有啲人覺得啦，今次咁大風啦，澳洲就冇呢個咩掛風球嘅，不過咧，似乎今次嘅風力咧，天文台就話咧應該同呢個2級同埋或者係3級颶風咧就差唔多嘅，咁啊，所以就算係冇呢個風球嘅風姐或者係風男嘅名啦嚇，但係咧同呢個打風其實都差唔多噶啦。咁曉晴有啲嘢其實我哋需要做過，如果即係當局向我哋發出咗一啲譬如話洪水嘅警告啦，咁有啲咩嘢其實我哋可以做得到咧？其實我想講翻佢話係2、3級颶風咧，但係我睇咧其實似係呢一個嘅10級風球，好似我哋香港嘅10號風球，你覺得？係啦，咁提提大家有啲即係緊急呢個服務部門有啲咩建議咧？佢就話如果你有啲乜嘢嘅洪水緊急計劃，講俗啲有啲咩嘅走佬計劃咧，咁而家就開始用噶啦，可以咁同埋有啲咩走佬包啦，咁都可以依家可以拎住個包我可以走噶啦，咁樣。走佬包好神似喎呢一個英文就係 emergency kit 嚇，咁啊即係其實呢一個緊急包入面咧有齊晒，譬如有電筒啊，有電啊，當然有手機啦，咁有你啲可能身份證明啊之類啦，有駕駛執照啊，咁有其他嘢嘅我諗，咁仲有咧，如果大家有牲畜嘅話咧，或者有啲咩寵物啊嗰啲咁樣係嘛？寵物要帶，如果寵物就可以帶走嘅，但係如果你有牛啊羊啊，你帶唔走嘅話咧，就如果有高地嘅話咧，就趕佢哋去呢個高嘅地方啦。咁就如果自己屋企真係好危險咧，咁啊當然啦，洪水嚟到你千祈唔好揸車啦，因為你間水咧架車都會俾佢沖咗去嘅。咁就去揾屋企人啦，或者朋友嗰度啦暫住啦。不過最緊要就要通知家人，話俾佢哋知你究竟去咗邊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哋會好心急啊，揾唔到你。想收聽更多嘅節目內容，使用 Apple Podcast、Google Podcast、Spotify 或係其他 Podcast 應用程式繼續收聽。